今日咧想同大家咧睇下咧喺逆市中咧有啲咩成交啦嚇，同埋咧可以成交到嘅盤咧究竟有乜嘢條件啊嚇？咁我哋即將開始啦。咁我主要咧想睇下帶大家睇下啲 condo 啦嚇。咁呢度咧就係多倫多市中心啦嚇，咁就誒喺逆市之中咧都依然咧係有啲成交嘅嚇。咁而依啲成交項依啲成交嘅單位咧，其實都有啲相同嘅條件啦，咁我想分享俾大家睇下。咁咧，譬如好似嗱，呢個啦，呢個盤係一加一房嘅啫，就賣到63.5萬。咁你可能會話，哇，一加一房點解會賣到63.5萬咁好嘅價錢呢？咁樣你見到佢其實係裝修咗嚇，我所講嘅裝修咗係裝修得靚咯嚇，因為你見到佢其實佢呢啲用料啊嚇，佢呢啲花蝕啊或者呢啲 appliances 啊，其實都係甚至乎咧，我哋自己團隊咧亦都最近做咗啱啱呢幾日做咗一個condo 啦嚇，又係但係嗰個 condo 就兩房嘅單位啦嚇，咁亦都賣到個價錢都相當唔錯嘅喺業主心目中裏邊。嚇，咁咧其實條件都係咧，佢裝修得好靚咯嚇，即係依個就比較極致啲啦嚇。呢個咧係我攞出嚟嘅 example 啦，咁就係比較極致啲啦。佢就譬如呢啲櫥櫃啊，全部都 custom made 啊，咁樣好靚啦嚇，用晒啲你見嘅地板啊，都個卡通亦都係好一致咁樣做先做到咯。咁如果其實我俾其他業主嘅建議就係，如果你想盡快賣得到你嘅單位呢，其實就真係要裝修咯。咁裝修未必需要去到依啲咁極致嘅。嗱，譬如好似我再揾啲例子俾大家睇下。嗱，譬如好似依啲咁樣都，at least 佢要乾乾淨淨咯嚇。如果佢再好啲嘅呢，就其實可以換咗呢個爐頭咯嚇。我發覺呢個爐頭呢，對於買家嚟講呢，都幾受影響嘅。即係譬如你個爐頭，雖然我知道好多業主都會做咗 deep cleaning 啦嚇，咁但係呢，其實依啲咁嘅爐頭呢，如果你換一啲中東地款式呢，唔係話 top model 呢，其實都係千零蚊啦嚇。咁你換咗佢呢，其實個感覺就好好多嚇，因為個 condo 嚟講呢，其實可以睇嘅嘢唔係話咁多嚇。你話牆身啊嗰啲多數大家都油過嘅，地板啊都係打翻蠟啊好靚咁樣。咁但係你話廚房呢，其實都係一個幾重點呢，買家會留意嘅地方啦。首先要乾淨啦，第一件事要光猛啦嚇。咁如果啲櫃啊，譬如啲櫃有啲裏邊我哋亦都最近建議過一個業主呢，就佢其實成個單位都好靚嘅，咁但係咧個櫃咧一打開咧，裏邊咧係有一個小地方咧，就大概一個方框咁樣啦嚇，咁一個咁大嘅位置咧，就甩咗啲油嚇，咁我就叫佢你買翻啲油，如果唔揾師傅咧，自己買翻油漆油一油佢啦嚇，咁因為咧嗰啲櫃咧，譬如好似呢啲爐頭嘅櫃咧，個門咧呢啲咁嘅櫃門咧，買家嚟一睇咧，就一定會打開一兩個嚟睇嘅。譬如呢啲咁樣喺個油煙機隔離嗰啲咧，一定係打開嘅第一時間。咁你如果一打開見到佢披咗或者冇咗個油漆咧，佢個感覺就會個觀感差好遠。因為 condo 嚟講咧，其實可以睇嘅地方咧，就主要其實係廚房同廁所。咁其他廳嗰啲咧個面積咧，其實你就面積佢係一房就一房，兩房就兩房咁樣嘅啦嚇。咁視乎嗰個買家嘅需要啦。咁如果佢係睇緊嗰個戶型嗰個面積嘅咧，其實佢主要都係睇廚房咯嚇，同埋個廁所啦嚇。咁廁所多數都如果 condo 多數都 standard 嘅，咁我話特別話會好靚嘅嚇，有啲特別例子話你自己裝修過就會啦。咁但係咧廚房咧就好重要啦，變咗咧你譬如啲櫃門啊係舊嘅，其實可以換咗佢啦，或者油油啦嚇，或者換咗啲手 pan 啦。咁呢啲咁樣嘅誒誒誒嗰個爐頭咧，其實如果污糟當然要 deep cleaning 咧。如果佢個款式比較舊啲咧，其實我都建議換咗佢嘅。咁另外就係油煙機啦嚇，油煙機咧有平有貴啦嚇。咁我哋啱啱做咗個業主咧，其實就佢好揼盤啦嚇，買咗一個
華人用嗰啲方太油煙機啦嚇，我唔係同佢賣廣告啊，不過佢嗰隻就比較吸力強啲，同埋咧都受華人歡迎嘅。咁咁就有啲人就未必中意呢啲咁嘅微波爐油煙機咧，就會個吸力爭少少嘅嚇。咁如果買家係華人嘅話，咁佢就會知啦嚇。咁如果係外籍人士，咁佢未必介意，佢可能中意油煙機，亦中意微波爐添。咁但係嗰個新淨程度都要新淨咯嚇。如果有啲舊嘅，其實呢啲唔會話使你好多錢咯。咁我建議換咗佢咯。咁另外就係雪櫃啦。當然雪櫃裏邊有陣時會有啲譬如要清潔乾淨咯，唔好話有啲譬如果汁啊嗰啲咁喺度咧就唔 OK 嘅嚇。咁呢個最基本咯。咁另外就花匙，其實咧花匙亦都唔係話一個好貴嘅項目啦嚇。如果你話揾師傅換就都係幾百蚊啦嚇。咁甚至乎其實好我自己就會自己換啦嚇，換咗個花匙換個新款嘅，咁啊睇落去咧就會 fancy 好多嚇，咁亦都容易會售出咯。咁我哋亦都繼續睇下啦嚇，呢期咧condo 市場其實有啲咩嘅價錢咧咁樣會賣得出咧？你見到好多咧都係咧，就咁掃落去啦嚇，我哋咁樣睇咧，譬如多倫多市中心呢個 Old Toronto Town 就50零萬啦，60介乎50零60萬啦，60零萬啦嗰啲咧就會好多咯，即係呢啲價位咧就會當然容易售出啲啦嚇。當然你話有啲貴啲嘅會唔會都賣得出咧？都會嘅。嗱，譬如好似呢啲兩房咧，兩房咧因為咧家庭亦都可以用到啦嚇，咁所以咧亦都係好受歡迎啦嚇。我哋自己團隊最近都做咗個兩房咧，又係仲有兩個車位添。咁佢兩房兩個車位，咁有仲2+1嚟嘅，咁就再加一個釘咁樣，咁就好好用咯。即係一個 family 其實係可以用到咯。咁呢啲就會容易啲嘅。咁譬如你話一房啊，一房一釘嗰啲咧，咁其實如果喺市中心咧，都多一啲 young professional 咧去買啦嚇。咁但係個價錢咧就要相宜啲先至會吸引到人買啦。譬如好似呢啲啦，1+150幾萬啊咁樣。嗱呢啲呢啲1+1啊，佢有少少裝修嘅都係50零萬啊。咁呢啲咁嘅價錢咧就會容易賣出啲咯。咁最近都係呢啲會成交到咯嚇。咁你見呢度Queen's Park 呢度附近嗰啲咧個價錢就會貴翻少少啦。咁嗱，呢啲1+1嘅咁當然佢係有啲 feature 唔同啦嚇。咁同埋佢係個裝修好靚啦嚇。咁呢啲分開兩層嘅咁佢呢啲亦都會買到啦。即係你一定要有啲特色咯嚇。如果你係好基本咁樣就咁1+1嘅，咁而你譬如個裝修只係一啲 standard 嘅裝修啊，即係話標打送嗰啲咧，咁就喺呢個市場競爭下咧，就唔係咁容易可以放得出嘅嚇。咁當然如果你要揾我哋做consultant 咧，我哋亦都會咧俾啲建議你啦嚇。咁係點樣去 modify 你嗰個單位啦嚇。咁你話可能我之前都已經跌咗唔少錢㗎咯喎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想出咗件貨咧，其實都係要做一啲嘢咯嚇，即係包括最基本嘅，譬如燈啊要換咗佢啊。咁啊譬如好似我頭先所講嘅，換下花蝕啊，做下 deep cleaning 啊。咁要再揼本少少啊，換咗爐頭佢啊，換咗個抽油煙機佢啊。因為呢啲咧，其實你頭先我所講嗰啲項目加加埋埋咁，可能都係幾千蚊嘢。咁你就可以你放咗個單位係講緊幾十萬啊嘛嚇。咁希望業主就唔好吝嗇呢啲咯嚇。如果你想盡快咁出售到你個 condo 物業咧，咁可以隨時聯絡我哋啦。咁我哋會再俾一啲建議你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嗱依頭就比較貴啲啦嚇，係近住 Yonge 街 Bloor Street 嗰度嗰頭嗰啲。咁我哋譬如有啲嗱，譬如呢啲2+1嘅呢啲賣到百幾萬嘅，呢啲好大間嘅呢啲，係啦嗱，呢啲佢本身係個面積就已經大啦。你見到佢亦都，譬如呢啲櫥櫃啊嗰啲嘢咧，都係有啲 feature 啦，即係唔係一啲 standard 嘅基本嘅櫥櫃咯嚇。即係 standard 嗰啲就比較難喺呢個時間咧就會賣得到好價錢嘅嚇。或者甚至乎可能要擺一段時間咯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咧睇咗downtown 嘅 condo 啦，咁我哋都可以睇下
其他北邊少少嘅地區呢，有啲咩成交啦？咁我哋上翻嚟401呢個附近嘅 area 啦，咁睇下呢度有啲咩成交先。咁本身你見佢都要60零萬啊，咁樣嘅成交嘅。咁啊 condo 嚟講呢，就好似呢啲 Fairway Mall Drive 啊，咁你見到佢都係要有啲裝修咯嚇。基本上就嗱，譬如好似呢啲櫥櫃做到頂啊，咁呢啲咯。咁另外你呢度見到有個吧台啦，咁佢呢個都係個 feature 嚟嘅。即係要有啲特色呢嘅 condo 呢，而家喺呢個市場呢先會買得到咯嚇。即係你話純粹做 staging 就未必得嘅嚇。咁當然做 staging 會好啲啦嚇。好啦，我哋上翻嚟 Markham 呢邊呢，睇下 Markham 呢邊呢有啲咩 condo 係會成交咗嘅過去嗰一個月。Markham 呢邊呢啲價錢呢就會由於個盤亦都新啲啦，譬如好似 Unionville 呢啲呢，咁個價錢會貴翻少少嘅70幾萬啦。咁呢啲係兩房兩廳啦嚇，兩房兩廁啦嚇，咁有一個 parking lot，咁啊700至到799尺咁樣咯。嗱，好似呢啲呢，佢主要呢，其實呢，買家呢主要都係睇下個廚房啦。你見佢廚房好新淨啦，亦都個爐頭係一啲新款嘅爐頭啦，咁嵌入式嘅咁樣，咁亦都啲櫃做到晒上頂啦。咁呢啲呢，都係一啲咁個花石又新淨啦嚇。咁呢啲都係一啲重要嘅 feature 呢，其實就喺而家呢個市場呢，要賣到嘅 condo 嘅條件啦。至於你話做唔做 staging 呢？其實就staging，譬如你擺張床啊嗰啲咁，當然擺得靚靚仔仔就容易啲吸引到買家啦。但我覺得最主要都係要個單位要乾淨咯嚇，同埋要做到啲基本嘅裝修啊，油一油牆身啊，個地板啊會整翻好佢，即係如果有啲爛咗要整翻啦。咁同埋個廚房嘅設備啦嚇，都即係不妨抌本去換一換啲設備嘅，即係嗰啲雪櫃啊，有陣時我見到有啲洗衣機啊，譬如有啲人用得比較殘咗啊咁樣，咁其實換咗佢呢就會容易啲吸引到買家咯。
另外一個例子啦，好似呢個盤咁樣啦，佢其實就你見到佢裝修唔算新淨啊，咁佢做咗個重要嘅嘢咧，就係佢換咗盞燈咯，啊，換咗盞燈咧就顯得咧成個廚房咧係 modern 一啲嚇，因為雖然佢冇換到，譬如你呢個爐頭都係嵌入式，但唔佢都用咗一段時間啦，亦都呢啲麻石咧係個款式就唔係而家最 modern 嘅款式咯，但係佢換咗盞燈咧，個感覺就會好好多咯嚇。咁同埋當然要乾淨企理咧，即係你見到要抹得好乾淨咧嚇，咁樣咧先會容易吸引到買家咯。咁好啦，今日嘅介紹到呢度啦。咁同大家睇咗一啲唔同嘅成交啦，同埋咧究竟成交到嘅單位咧係有啲咩條件啦？咁如果想放盤嘅朋友，歡迎聯絡我哋啊！咁我哋嘅團隊絕對可以幫到你嘅。咁我哋會建議你咧做唔同嘅誒修正啦，嚇，咁令到你個單位咧盡快賣出嘅。咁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個名係 Philip，多謝，下次再見。